桑葚乾究竟煲嚟飲啊，淨係愛開水沖泡嚟飲呢？其實100個人裏邊呢，有90個係錯嘅。從第一步已經就錯咗啦。好多人都將桑葚乾劈落個鍋嗰度煲，或者咧長時間用滾水嚟浸泡，咁樣咧就錯啦。今日咧我就將行內人點樣食桑葚嘅方法簡單咁同你哋講。我哋第一步咧要用60度左右嘅水嚟泡桑葚乾。第二步，如果要用呢個桑葚乾嚟泡水飲嘅話，呢個果肉要食埋佢，咁樣咧先可以將佢嘅好嘢全部收晒。第三，飲呢個茶呢，一定要識得點樣搭配。俗話講得好，桑葚搭配識得煲，老花眼鏡冇用途。春天桑葚配黃芪，黃芪要先煲，煲好嘅黃芪水攤凍到60度左右，再放桑葚落去。夏天桑葚配菊花，秋天桑葚配百合，百合呢都係一樣。將佢煲好咗之後呢，涼到60度水之後呢，再放桑葚落去。冬天桑葚配圓肉，堅持飲用一段時間，你會感謝自己嘅。